大家好，我係綠魔。上次行鴨仔山行到去科大，今次再由科大出發，行一條冷門啲嘅海景路線，而且仲可以睇下瀑布，仲有機槍堡可以睇下。由科大出發，行去苗田灣，再去露營灣，最後去到南圍，全長5.3公里，難度2粒星，路線短，而且好多樹蔭，所以都適合夏天行。由科技大學呢個迴旋處出發，落車之後行去對面，沿住大學道一路直行，見到綠色欄杆就係山徑啦，咁可以跟住行入去。呢條路嘅左手邊係科大教職員宿舍。去到呢個路口有條村係碧水新村，但係我哋要轉右，開始落斜路。去到呢兩架疑似死車嘅位置，有條山路可以再落去。呢度嘅斜率呢會再高啲，咁就要小心啲啦。呢條路其實係碧水新村外圍嘅一條小徑嚟嘅。雖然話近住條村啦，咁但係就冇狗嘅啊，唔使驚啊。咁同埋地上面呢都好多枯葉啊，證明呢其實就好少人行呢條路。行到呢個位，路中心竟然出現一嚿大樹菠蘿，佢呢真係有返咁上下斤兩嘅。咁咧，你見到我個拳頭呢擺埋去呢都係細細個。咁如果兜頭俾佢撞到正一正呢，都幾大鑊啊！咁我哋繼續行啦，行到去一個比較開揚嘅位置，回望返去科大嘅方向，就可以見到白水灣瀑布啦。今日嘅水量呢就一般啦。如果現場睇，我覺得呢個位呢都算靚嘅。去到呢個路口位，我哋見到有兩個方向。呢條橋嘅方向係去白水灣嘅，咁但係呢，我哋就要直行，向住苗田灣嘅方向行。咁呢條路就會比較窄同埋比較原始啲嘅。跟住右邊有個隱蔽嘅路口，但係呢度呢係綠魔八卦自己落去望一望啫。啊，呢度唔好跟我行啊。通常呢啲位都係啲人開出嚟，想去岸邊睇下海景咁嘅。落到去視野非常之開闊，可以望返科大。咁同埋呢，左邊就係我哋一陣要去嘅苗田灣啊，不過俾啲岩岸遮住咗。咁冇乜嘢呢，我就行返上去先啦。八卦完畢，上去嗰個位呢，仲有人整埋條繩俾你爬上去添。爬返上去條主徑嗰度，行多陣呢，就會見到苗田灣呢個岩岸位啦。嚟到呢個路口，咁啊，而家啲山巒呢都開得好靚啊！咁呢個路口呢，我哋就揀右手邊呢條小徑行落去，就會到苗田灣。好快就到海邊啦！咁呢度嘅景呢都好闊嘅，咁但係可惜啦，個石灘嗰邊呢有好多垃圾喺度。咁呢日個陽光呢就麻麻地。咁所以呢啲光線唔夠呢，影出嚟又唔係咁靚。咁但係夏天呢，如果你有啲陰陰地嘅情況呢，反而行又舒服啲。咁所以兩睇啦嚇，睇下你中意影出嚟靚啲啊，定係行上嚟舒服啲啦。苗田灣啲水呢，望落都清清地嘅。咁呢個位呢，我哋爬啲石過去岩岸嗰邊嚇，咁就要小心啲啦。慢慢行。咁呢，我攞住部 cam 呢，咁就比較唔係咁就手啊，咁所以呢都比較慢。咁你見到啲岩石呢，一層層咁樣樣呢，又係啲地質嘢啊，我唔係好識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朋友呢可以留言分享下。呢個位呢，如果水漲得緊要呢，咁可能要涉水先過到啊。不過今日就好彩，啲水位呢唔算好高。嚟到呢個位有個小小嘅水池，咁再前啲呢，有個石位，嗰啲浪一拍埋嚟呢，就湧起啲白頭浪嘅。如果啲浪再勁啲呢，唔知會唔會有啲睇頭呢？行出少少，呢個位望晒成個海景，前面呢度就係露營灣，
再過返少少呢，就望返苗田灣同埋科大嘅。咁睇完海景呢，就返去啦。又見到呢一層層嘅岩石啦，我覺得呢都幾靚嘅，好似俾刀切開咁，好整齊嘅。跟住我哋向露營灣嘅方向行，咁但係去之前呢，我哋要睇一睇一樣嘢先。咁就要走入呢個小徑裏邊嘅，呢個就係小徑嘅入口。咁啊，小心啦，夏天呢好多蜘蛛嘅。嗱，你見到我又撞啦。行到上去呢，就見到抽菩提子喎。咁當然唔食得啦嚇，呢抽唔係真係菩提子嚟嘅。咁啊，行前多少少呢，就見到呢個機槍堡108號啦。咁啊，小心啦，因為呢度好多蚊嘅。咁啊，影一影相就要走噶啦。咁佢都仲係算係保存得比較完整嘅，仲有一個清晰嘅輪廓可以俾你見到，佢係一個四方框咁嘅。睇完個機槍堡，我哋就沿路落返去，繼續去露營灣啦。咁呢個位呢，有少少窄，就小心啲。去到露營灣呢，你見到水清沙幼都幾靚喎，啲水呢都 OK。咁但係再前啲呢，就好多垃圾啦。話說點解露營灣要叫露營灣嘅呢？咁呢真係唔知啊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，而家喺度露營都麻麻地啦，因為真係太多垃圾。咁我哋欣賞完個海景之後呢，就沿住前面呢條路仔呢上一上去先。嗱，你見到呢個位真係好多垃圾。我哋要喺呢一個駁位嗰度爬上去嘅。咁啊，攬一攬嘅啫，跟住就會見到呢條斷木噶啦。幾年前已經喺度噶啦，到而家都仲喺度。跟住就會走咗入去一個好似好有田園氣息咁樣嘅範圍啊。因為呢，以前附近呢應該係條農村嚟嘅。咁你見到啲草呢，好似好高好密咁啦，但係其實條路係好清晰嘅。咁仲有好多條絲帶喺度添。咁呢個位呢，啲草就矮好多啦。條路碑呢都好清晰。繼續沿住絲帶嘅方向行。呢段路嘅好處呢，就係全程都有好多樹蔭，就算夏天行呢都會好舒服嘅。而且呢，呢個位置都冇乜蚊嘅，所以都 OK。又會穿過一片比較高少少嘅草啦，不過其實條路都好清楚嘅。去到呢個位就靠左行，咁呢，有少少巧妙嘅，你見到呢，呢度有個高度差，要稍為呢將個重心攞低，咁慢慢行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就小心安全啦，唔好跳落去啦嚇。跟住呢一度呢，條路又會清晰返好多啦。去到呢個位置有條小小嘅溪，其實呢，佢係由康熙花園嗰邊流落嚟嘅。咁呢啲水呢都係一般般乾淨啦嚇。咁同埋呢個位呢，啲蚊都會多少少嘅。不過我就發現呢，有好多蟹仔喺度㗎嚇。繼續沿住山徑行，去到呢個位呢，綠魔又八卦一下啦。咁呢，又係一啲行去海邊嘅小路嚟嘅。咁有興趣先走落嚟望下啦，冇興趣呢，其實都唔使特登落嚟噶啦。等我睇下有咩發現先。咁呢個景呢，又冇乜特別，純粹係可以俾我哋睇返頭先嗰條小溪流出去海係邊個方向。上返條主徑嗰度，去到呢個石躉位就係下一個景點啦。喺呢個石躉位隔離呢，有條小徑走入去嘅，不過又係超多蜘蛛網啦。咁慢慢入去。雖然啲林有啲密啦，但係呢條路其實都算清晰嘅，而且仲有絲帶引路嘅。唔知大家呢行唔行得慣呢啲林徑？其實行得多呢就會有個觸覺，知道大概個方向同埋邊啲係路，邊啲其實就唔係路嚟嘅。咁再探入去少少呢，就會見到呢個神秘景點啦。咁畫面見到呢，其實又係另一個機槍堡啦。今次呢個呢係109號機槍堡啊。
咁連同頭先嗰個108號呢，就構成咗醉酒灣防線最東面嘅堡壘啦。咁就已經都係日久失修啦，但係基本個輪廓呢都會望得清楚嘅。好，咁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條主徑嗰度啦。咁呢，越嚟越接近人哋條村呢，咁亦都會開始見到山墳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就揀左邊呢條路上啦，咁就唔使喺下邊嗰度又落又上咁啦。又去到另一組山墳。咁呢個墳真係風水靚位嚟㗎，你見到佢對住出面個海景呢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可以好清楚望到成個白沙灣，好多架船泊咗喺度，仲咁啱見到有人喺度玩水上電單車添，咁啊非常之刺激啊！離開個山墳之後，就行到一條石屎樓梯啦，沿住樓梯落去呢，就會落到去南圍村啦。經過一啲村屋嘅後方。咁就起咗啲牆喺度擋住啦。咁我哋沿住條路行，喺呢個位穿返出去就係大路啦。咁南圍村呢，都冇咩惡狗嗰啲嘅，一路上呢都冇狗吠啊或者咩，咁所以就算怕狗呢都唔使驚啊。沿住大路一直行，如果轉右可以參觀一間有300年歷史嘅天后古廟，詳情可以去資訊欄嗰度睇一睇嘅。咁但係如果搭車走呢，就行左手邊就得噶啦。咁呢條路都唔係冇嘢睇嘅喎，有一間邱氏家祠喺度。話說南圍村其實係300年嘅客家村，咁邱氏同埋成氏呢，係立村嘅2大家族嚟嘅。呢個祠堂就係記載住佢哋由中原南遷嘅歷史嘅。咁啊，再過啲呢，就會見到南圍村公所喎。咁其實呢個村公所原身係一個村校嚟嘅，你見到佢個結構呢，又有啲圍牆啊，咁啊有個籃球場，有個操場咁呢，都係典型嘅一啲村校嘅結構嚟嘅。咁啊睇完之後呢，就可以繼續行啦。喺不遠處嘅地面呢，又見到有武林高手留低一個內功深厚嘅掌印喺度。嚟到呢度有間好似時光停留咗喺上世紀嘅舊式平房咁啊，咁就係呢個13A 啦。佢出面仲要寫咗一對好文雅嘅對聯啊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喺村裏邊睇下呢啲咁舊式嘅屋呢？我就覺得呢，佢哋都係見證住一段段嘅歷史嘅。最後去到南圍車站，呢條路線就結束啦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次一於喺度出發行另一條路線。至於去邊呢？等我賣個關子先，暫時唔講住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